我究竟係咪真係中意喺加拿大嘅生活？喺多倫多住咗1年之後，有冇後悔呢？相信好多喺呢度生活嘅人都曾經問過自己呢個問題。咁移民去一個新嘅地方生活，無非係想過得好啲啫。我嘅答案係咩呢？睇埋落去你就會知道噶啦。喺呢一條片 post 嘅時候呢，我應該已經係嚟咗加拿大啱好過咗1年。咁喺呢1年裏邊呢，我就喺 college 嗰度讀咗一個 postgraduate certificate， 識咗唔少嘅新朋友啦，亦都可以喺上堂嘅時候係了解多咗加拿大呢邊嘅文化，尤其是係我讀 marketing。咁所以呢，對呢邊嘅 media 嘅 landscape 啊，或者 marketing 嘅 trend 啊、social media 嘅 trend 啊等等嘅認知呢，其實都多咗好多嘅。咁除咗返學之外呢，我亦都揾咗我自己喺呢度嘅第一份工啦。雖然佢係一份 no pay 嘅 intern， 雖然我之前喺香港做嘢嘅上司呢，全部都好 nice 啦，都已經好 encouraging， 但係喺返工嘅過程中呢，亦都好體會到香港同埋加拿大職場上面嘅分別啊。喺呢邊呢，開會啊，平時做嘢呢，都間唔中會有少少嘅 small talks 啦，同埋比起上司同埋下屬嘅關係呢，我 feel like 佢係一個 mentorship。雖然我只係一個好細嘅 intern， 我嘅上司同埋其他嘅同事呢，都會成日問我究竟想做啲乜嘢，亦都會好放手俾我去做我想做嘅嘢。咁除咗返工返學之外呢，另一樣嘢令我體會好深嘅嘢呢，就係呢邊嘅物價啦。呢邊嘅租金比我想象中貴，同埋呢度出街食飯真係好貴咯。尤其是食一啲香港本身好平嘅嘢，例如米線啊、茶餐廳等等啊，呢度喺出邊食個米線閒閒地都要10幾蚊，都係接近100蚊港紙，真係好貴好貴。以前喺香港你喺譚仔食一碗米線加埋嘢飲都係可能40幾50蚊。嚟到之後呢，我自己嘅 comfort food 呢都變咗好多咯。以前真係 comfort food 係譚仔啦，一個禮拜會食一次。嚟到呢度每個禮拜都食一次米線，你好似有少少太奢侈啦。就係正正因為出街食飯好貴啦，咁所以我哋嚟咗呢年呢，喺屋企煮咗好多嘢食，嘗試咗好多之前冇試過嘅嘢啦，例如自己整叉燒啦、自己煲湯啦、整龍蝦啊，呢啲呢全部都係香港冇體驗到嘅嘢嚟嘅。咁所以呢，喺呢1年嚟講呢，我相信我嘅廚藝呢都突飛猛進咗唔少啊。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多倫多冇乜嘢好玩，單攤咁細又冇乜特別嘅娛樂，但其實對於身為宅女嘅我嚟講，呢度真係一個非常正嘅地方。呢度好多嘅 condo 呢，無論佢係新定舊，景觀好同埋唔好，嗰個租金都係差唔多啦。咁所以當我哋一開始睇樓嘅時候呢，見到我哋而家住緊呢個單位嘅景色咁好呢，就真係好開心啊！諗下每日喺屋企睇住 YouTube、睇住 Netflix， 望住個咁靚嘅景呢，其實真係好正好正嘅享受嚟嘅。同埋呢度出街消費咁貴，咁留喺屋企咪仲好咯。同埋我嚟到之後呢，發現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一個慢活同埋少人啲嘅 lifestyle。以前喺香港成日出街都好多人，跟住你出到街呢，大家都行得好快啦，有好多嘢發生緊，有時都唔知自己究竟要做啲咩咁樣啦，會變得好迷茫。但係相反嚟到加拿大之後，個人嘅腳步放慢咗，亦都因為呢度嘅空間係空曠好多，所以呢，有更加多嘅空間同埋時間俾自己去諗清楚，或者去探索一下究竟自己中意啲咩。咁我覺得對我嚟講呢，係一個非常好嘅轉變嚟嘅。而且呢，我覺得嚟到多倫多其中一個令我最開心嘅地方呢，係因為呢度所有嘅地方我都係冇去過嘅。咁所以每去到一個新地方，去咗一間新嘅餐廳，食咗新嘅嘢食呢，對我嚟講呢，都係一個新嘅 adventure 啦，都好似去過一個短嘅旅行。呢一種嘅感覺喺香港係比較難揾。而我自己生活咗呢1年之後呢，發覺其實踴躍去試一啲新嘅嘢啦，同埋對所有嘢都抱住一個欣賞好奇嘅態度呢，其實可以令自己有人生開心好多嘅。畢竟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呢，我哋都從未見過啦，亦都從來未接觸過。如果抱住呢一個心態去生活呢，我相信嚟緊呢幾年我喺加拿大嘅生活呢，都應該會繼續係好開心啦，同埋好刺激嘅。當初我嚟加拿大嘅其中一個原因呢，就係因為我想滑雪。而喺過去呢個冬天呢，我就上咗為期2個月嘅滑雪課程。上完2個月堂之後呢，我已經開始學識咗 S-turn。雖然唔講得算上係高手啦，但係呢首開始可以喺一個大嘅滑雪場都已經可以滑得好開心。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有滿足感嘅一件事嚟嘅。尤其是當睇住自己一開始滑嘅時候，係咁跌到成身瘀晒，去到後尾可以好順暢咁喺個山頂度面滑落嚟呢，呢個滿足感呢真係非常非常之大嘅。同埋滑咗雪之後呢，開始係咁會睇唔同嘅裝備咯，例如唔同嘅滑雪褸啊、褲啊、snowboard 啊、嗰啲 snowboard boots。明明個個都話嚟咗加拿大之後呢會冇乜物慾啦，但我自己就唔係咁覺得。可能因為我唔小心又中意做一個好嘥錢嘅興趣啦。自從中意咗滑雪之後呢，感覺自己好多嘢都好想要，好想要塊靚啲嘅板啦，好想要套靚啲嘅衫啦。咁希望呢嚟緊呢1年呢，就可以買到一塊屬於自己嘅 snowboard， 同埋希望下年嘅冬天呢，可以學多少少唔同嘅 tricks 啦，同埋可以上到去唔同嘅山
山度滑雪。咁其實咧，我喺過嚟加拿大之前咧，一直都有鼻敏感，而我喺2023年年頭中咗肺炎之後咧，一直都咳到冇停過啦。去到我嚟到加拿大之後咧，都 keep 住仲咳緊嘅。咁嗰陣咧，我係睇咗中醫啦、西醫啦，都完全係冇改善。但係好神奇地咧，我嚟咗加拿大大概個零2個月之後咧，就開始冇再咳，而我啲鼻敏感咧都完全消失晒咯。呢一個係我覺得嚟咗加拿大之後對我嚟講一個非常非常感動嘅位啦，就係我終於唔需要帶好多紙巾出街，我終於唔使驚要喺條街度係咁咳而俾人係咁啤住，但係我終於可以用我個鼻呼吸。呢樣嘢真係一件好奢侈嘅事咯！我懷疑我成個2023年喺香港都冇試過一日係冇鼻塞同埋冇流鼻水噶咯。我覺得呢一個係其中一點咧，加拿大最吸引到我繼續留喺度生活冇鼻敏感嘅人生咧，真係太開心啦！希望咧我嚟緊呢一年咧都唔會有咁多病痛啦，可以健健康康、開開心心咁樣過埋落去啦。同埋自從我開始滑雪之後咧，我發覺其實自己嘅心肺功能同埋我嘅體能都幾差下啦。咁所以咧之後我都開始的起心肝做 gym 啦，而家咧暫時都 keep 住緊1個禮拜咧做2至3次 gym 啦，或者喺屋企自己做 workout 嘅。咁希望嚟緊呢一年咧都可以 keep 翻住，就算未必係講緊話要操到個身形好 fit 咧，都 at least keep 翻自己健康。有時間唔中追下巴士咧，都唔好扯晒蝦。同埋希望嚟緊呢一年可以試下 Pilates 啦，我之前一直都好想試嘅。加拿大上 Pilates 堂咧，感覺上比香港冇咁貴啦，咁所以希望嚟緊呢一年咧都有機會可以試下嘅。而我自己覺得嚟咗加拿大之後，另一個轉變咧就係我自己嘅容貌焦慮少咗啦，同埋個自信咧都高咗嘅。好多人話嚟到呢度之後着衫會頹咗，因為好似街上面大家都着得好頹啊，尤其是冬天嘅時候，大家都係笠件羽絨啊，着件 sweater 啊出街。但係咧我就反而係相反喎，可能因為呢邊咧我見 downtown，尤其是夏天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多人着得好靚，自然咧我都會想着靚啲咁出街。而且嚟到呢度之後，上堂間唔中又係 Zoom 啦，而家又係 work from home 啦，咁所以好少出街。出親街咧都會想着靚靚先至出去咧，心情咧都會好啲嘅。呢度會少好多人去 judge 人哋嘅外表同埋衣着，同埋亦都少好多變態阿叔喺度望住。喺香港咧，我無論着咩衫啦，就算我冬天着住 hoodie 闊腳牛仔褲咧，都有啲奇怪阿叔望住。而呢度反而冇，咁所以咧，我覺得嚟到加拿大之後，我會有勇氣同埋有自信去着多啲自己想着嘅衫。而且可能因為呢邊北美嘅文化咧，都係中意讚美人哋多過去 judge 同埋去批評人哋嘅衣着。我之前搭迪士尼郵輪嘅時候咧，我同我嘅朋友咧都係咁會俾人哋讚我哋嘅 outfit 好 cute，因為我哋特登會襯咗 dress code 啦，同埋着一啲有迪士尼元素嘅衫去搭船嘅時候咧，就間唔中都會有人話your outfit so cute。我覺得呢啲嘅稱讚同埋呢一個嘅風氣咧，其實真係非常之好。同埋有時會發現咧，呢度行出街嘅人，就算佢嘅身形未必係大家主流眼中嘅瘦啊、靚等等咧，但係佢都會好有自信。而你呢個嘅自信咧，你係會 feel 到喺佢嘅身上面好似發緊光咁樣。希望我自己咧嚟緊都可以 judge 少啲人哋，嘗試以一個欣賞嘅目光咧去睇身邊嘅所有事物嘅。自從我滑雪之後，我亦都發覺我嘅自信心都提升咗啦。可能因為呢一個係一個成長型嘅興趣，會隨住你越練習得多咧，去慢慢有唔同嘅進步。當每次我做到一個新嘅 skills 或者一個新嘅 tricks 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會非常非常之開心啦，同有滿足感嘅。同埋我之前上堂嘅時候咧，所有嘅教練都係非常非常之 encouraging。佢見到你完成咗一個新嘅動作之後咧，你會 feel 到佢係由心而發嘅，為你覺得開心，為你覺得驕傲啦，而且係會叫埋身邊嘅人一齊為你鼓掌。哇！就算我都係滑得好慢，都仲有好多動作係做得唔夠好咧，我依然覺得自己哇，我好犀利啊，我做到啦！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咧係推動到我去繼續學呢個興趣，同埋嘗試俾更多嘅 encouragement 身邊嘅人啦。希望咧大家都可以有自信啲啦，同埋開心啲嘅。咁係分享咗我嚟咗加拿大1年之後經歷咗啲咩啦，大概有啲咩感受。咁我有冇後悔呢？我會話咧係有同埋冇嘅。咁有後悔嘅原因係咧，我覺得多倫多未必係一個最適合我自己嘅地方。我而家係一個好中意滑雪嘅人啦，而我喺呢邊暫時都冇車啦。但係多倫多大部分嘅滑雪場咧都係冇一條交通工具可以去到。相反，我前排去 Vancouver 嘅時候咧，去全北美最大嘅滑雪場 Whistler 咧，竟然係有公共嘅巴士可以搭啦，而且喺 Vancouver 市內咧亦都有2至3個唔細嘅滑雪場可以去到。咁所以喺去完 Vancouver 之後咧，我又質疑過自己話啊，
其實究竟 Toronto 係咪一個最適合我嘅地方呢？不過生活咗呢一年落嚟，我覺得多倫多都有佢自己好嘅地方嚟嘅。不過我亦都唔排除咧，我遲啲有機會會搬去 Vancouver 嘅。同埋我自己覺得一畢業就過嚟呢邊咧，未必係一個最好嘅時機。咁我上一條片咧都有講過，只係得香港嘅 intern experience 咧喺呢度揾工真係超級難。就算我喺呢度讀咗一個 postgraduate certificate 咧，個競爭依然係好大，亦都好難去揾到一個好好嘅 offer。如果再嚟一次叫我揀嘅話咧，我有機會會揀喺香港做一陣嘢咧，然之後先至攞住 OWP 過嚟加拿大嘅。點都好啦，我自己覺得讀咗一年嘅 postgrad 咧，對我嚟講點都係有少少嘅用處啦，同埋我自己都有得着嘅。而我冇後悔到嚟加拿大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呢度嘅生活比起香港咧係更加貼近一個我中意嘅 lifestyle。即係雖然呢度唔係完美啦，多倫多同埋加拿大都有佢自己嘅缺點，但我會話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 lifestyle。如果唔係去咗一個全新嘅地方生活咧，我未必會知道原來每一日探索一個新地方咧係幾咁開心嘅一件事。我亦都唔可以每個星期去滑雪，亦都未必可以好似而家咁樣咧專心去拍 YouTube 嘅。喺呢度咧要多謝大家同我一齊去成長，希望大家同我一樣咧都可以慢慢去揾到自己想要嘅生活啦，每日過得開心啲啦，同埋有多啲嘅自信啦。咁你又有冇後悔離開香港呢？